好啦，好多家長咧都會問我哋喎，究竟咧小一面試嘅時候咧，中文生字小朋友要背幾多個先至穩陣咧？咁咧今日好開心啦，請到黃校長為我哋解答呢個問題。好，狀元中文學堂嘅時間又嚟咯喎，校長你又點睇咧？其實咧，我真係覺得好難數俾你聽，要背幾多個中文生字係嘛？咁我亦都唔想家長咧就覺得我背咗100個生字或者100個詞語咧，就一定係10拿9穩㗎啦。係啊，點解學校會唔收過我小朋友啊咁樣？因為其實小朋友咧去到嗰個環境咧，佢認字有一定嘅能力，但係因為喺幼稚園你哋已經教得好多。已經係認識咗好多，不過問題就係話點樣將呢一啲嘅詞語生字係喺日常生活裏邊係會有結連起嚟嘅，然後跟住咧佢可以有信心去答咁解嘅啫。咁而且唔單止淨係詞語㗎嘛，因為有句子嘅時候你都仲有啲的啊、了啊等等啊呢啲。咁如果你淨係喺度練佢嘅詞語，當佢讀句子嘅時候，可能佢亦都覺得好混亂啦，唔識啦。一小朋友覺得有唔識唔肯定咧，其實佢就信心有影響啦。咁即使佢之前喺屋企認咗幾多咧，可能臨場都表現唔到。咁所以我覺得咧，家長們可以咧放心一啲，跟隨住幼稚園老師一路係教導嘅時候，常常溫習，常常咧去睇下圖書。我覺得睇圖書係對佢哋咧有好大嘅幫助啊！非常之好。嗱，記住睇圖書啊嚇，即係好多家長就話：不如我花啲時間去同佢溫習好過啦，太細個啦，同埋你永遠都唔知道學校考緊嘅係應用，唔係你嘅背誦能力，所以你唔知道原來今日睇緊本圖書就係咁啱咧，學校咧想讀嗰句句子嘅喎。好啦，第二條問題好重要嗱，好多家長咧，有時我都聽到啲學校會咁樣講，我自己都有提議過嘅，就係如果當你去到唔識嘅問題去 interview 嘅時候，小朋友好唔好講？唔好意思，我唔識呢個字，老師我可唔可以讀下一句啊？黃校長有另外一個見解喎，應該點做咧？嗱，根據我哋嘅經驗咧，的確有啲小朋友會咁做嘅，好有禮貌，好有規矩，咁就講咧唔好意思、對唔住等等等等。咁我哋咧就覺得，即係第一，佢唔識讀，唔使對唔住嘅喎，亦都唔使唔好意思嘅，係嘛？其實佢滿懷信心嚟到嘗試讀呢個已經係好重要嘅一個學習態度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佢開始嘅時候講一句，咁我哋覺得明白嘅一定咧家長啊老師啊教得好好啦，好有禮貌啦。但係如果你話喺讀一段小段嘢裏邊不斷都有字唔識而不斷咁講咧，其實你諗下個小朋友嘅心神去咗邊？佢究竟嘅心神係要掛住同你講呢句，定係佢真係好努力試下讀嗰個字，試下認咧？其實有陣時佢試下讀錯咗，我哋都唔覺得好大問題嘅，反而咧完全唔肯嘗試又唔出聲咧，咁啊真係好難處理啦嗰個情況。咁所以我覺得適可而止啦，不負自然啦，有啲嘢都要嚇。明白，我諗即係同校長個諗法一樣咧，就係唔好將個小朋友訓練成機械人，係啦，特別可能係上一啲面試班啊，又或者家長已經不停教佢，你應該見到呢個情況要咁做。其實每一個面試官都會睇到呢個小朋友係發自真心，定係佢變咗個機械人嘅。咁所以咧，提一提大家啦，想面試一擊即中嘅話咧，我哋都要記住呢啲嘅 tips 喎。嗱，千祈咧同埋唔好咧忽略咧中文嘅重要性。好多人就會覺得，咦，不如我咧要操好小朋友嘅英文，但係咧完全忽略咗，其實中文咧喺香港甚至乎成個大世界嘅趨勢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咧，記住咧以上嘅 tips 啦，你嘅小朋友咧都可以成為下一個嘅中文狀元嘅喎。記住啦，留意我哋嘅升學資訊 CLS 我哋嘅 channel，下一集再見，唔該晒黃校長。好。